清明節祭祖到底邊一日最好呢？朋友們，馬上就要清明節啦。每年一到清明節嘅前後呢，網上就會冒出好多嘅所謂嘅大師講清明祭祖必須要揀個好日子先去，有啲呢就講話要提前啦，有啲講要推遲啦，仲有啲講有啲人呢唔可以去祭祖，去咗會有大煩惱啊！嗱，講得係真真假假，神乎其神，搞得大家呢懵查查、心慌慌，都唔知道到底邊一日去先至啱啊！康仔呢今日同大家講一句實在嘅話，祭祖呢從來都唔係揀日子，而係挑心意啊！嗰啲所謂嘅講究禁忌說法，好多都係後人添油加醋，越傳就越亂啊！我哋呢認真諗一諗，如果祖先在天有靈，睇到自己嘅祖先後代俾呢啲添油加醋嘅講法所誤導咗，咁祖先嘅心到底有幾痛啊？我哋中國人祭祖核心只有兩個字：盡孝。孝需要揀日子咩？我哋平常時孝敬父母、關心長輩，你會特登揀一個黃道吉日先至會去盡孝咩？係唔係實在太可笑啦？祖先真正在意嘅，從來都唔係邊一日去，而係你去嘅時候有冇恭敬心、感恩心、緬懷心啊？只要你嘅心係誠嘅，意係真嘅，一年365日，邊日去日日都係好日子嚟嘅。又咩係叫清明呢？清明就係等我哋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清楚我哋人生嘅來次，明白我哋人生嘅歸途啊！我哋祭拜祖先唔係拜形式，更唔係拜流程，亦都唔係拜嗰啲亂七八糟嘅講究啊！我哋拜嘅係孝道，拜嘅係愛思，拜嘅係感恩啊！拜嘅係責任，拜嘅係一份心境，拜嘅係血脈嘅傳承啊！因為祖先係我哋嘅根，我哋就好似一棵果實咁，冇祖先邊有我哋啊？佛有寺廟，神有道觀。如果我哋祖先冇人去拜祭，根就會枯萎，果實就會凋落啊！所以我哋一定要重視祭祖。人唔可以忘本，更加唔可以忘根，亦都唔可以忘恩。只要你嘅心入邊裝住嘅係祖先，裝住係生你養你嘅，你隨時都可以去，邊一日去祖先都會特別高興，特別欣慰啊！相反你嘅心入邊冇敬意，冇感恩，就算你揀個所謂嘅好日子，燒再多嘅金元寶，亦都冇任何意義啊！所以朋友們，唔好再俾嗰啲毫無根據嘅迷信說法困住咗自己嘅雙腳，乃至以後嘅每一年準備好咗你就去，想佢哋你就去，自己得閒咗你就去，等呢一份親情跨越陰陽，世代延續啊！記住一句話，心誠日日都係好日子，盡孝時時都要放心中啊！清明節敬嘅係祖先，收嘅係自己，傳嘅係家風，守嘅係良心，你明白未啊？